今日嘅單詞係馬，馬第三聲調，馬佢嘅用法比較簡單，就有兩種用法。第一種咧就係放響陳述句後邊，構成中性嘅是非疑問句。即係話對方回答係或者唔係嘅疑問句，叫做是非疑問句，答 yes or no。咁佢係唔帶預判，即係唔對嗰個對方回答係話唔係嘅預判，啲預先嘅期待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唔帶驚訝語氣之類嘅，佢語氣係中性嘅。呢個就係用於疑問句嘅特點，佢相當於普通話嘅媽嘅用法。我哋睇幾個例子。芬芬，你好嘛？你又翻嚟我個懷抱啦。若然我冇睇錯，兩位應該係低能嘅。咁都俾你睇得出，我真係佩服到五體投地啊！容許俾我哋叫你一聲大佬嘛。教授，喂，淨係得話嘅咩？變啲送出嚟得嘛？第二個咧，一樣係放喺陳述句後邊，強調顯而易見嘅事實，佢就唔係疑問啦，變咗陳述句加強調，咁表達講話人對命題嘅強烈認可。我哋都睇嗰幾個例子。四眼明啊，識唔識？講出街揸車嗰個嘛，僆仔就係田灣大。佢係一支善良嘅槍，槍都有善良。我支槍本性係善良噶嘛。因為我哋嘅專咧，成日話姜小姐你啊，又大方又靚噶。佢笑我啫嘛，幾年之前咧，佢仲叫我做四眼鋼牙妹㗎。